入咗嚟酒店 check in 啦。5月11號到10月15號先有嘅。咁就有啲 welcome drink 咧俾你飲嘅，咁就去到夜晚10點咯。做啲 souvenir 俾你哋買下嘢咯。我哋就住208號房啦，2樓嘅。帶大家望望先啊！入到嚟嘅左手邊呢，就有個獨立嘅廁所啦。然後有雪櫃啊、嘢飲啊。跟住左手邊呢，就係有個洗手盆啦。跟住依邊呢，就係有個浴缸咁樣嘅，可以企缸。跟住轉返出去呢，就係間房啦。望到櫻花㗎，好靚啊！呢條就係長良村啊，成條。頭先問咗啲職員呢，就今晚原來冇鴨仔嘅，佢唔係呢個月份嘅，所以就睇唔到啦。超靚啊！我哋住喺呢度樓上㗎啦，2樓啊，所以望落嚟就見到櫻花，加埋條河啦。侍のあれやな。クスノキが侍。
呢個就係嗰個眾日公園。中日公園啊！好靚啊！超靚！而家我哋就喺酒店行翻出嚟咧，就行去嗰個金華山啊！大家見唔見到上邊嗰個就係祈福城啦？我哋就要上去呢度啦。咁咧喺酒店行過嚟咧，好快啊！幾分鐘就到咗啦，穿過嗰個中日公園。咁我哋就坐呢個纜車啦。佢呢度咧係朝頭早9點至到6點嘅開。呢就係織田信長嗰個城啦。我哋上去祈福城。買嘢嘅地方 souvenir， 我哋就買車飛先啦。買咗車飛啦，咁就1300 yen嘅成人係。咁我哋就等上搭纜車啦。I worry about that. 本日は金華山にお越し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横手の左をご覧くださいませ。木立の間から端正な姿を見せておりますのは朱塗三重塔でございます。この塔は大正天皇ご即位の記念として日本画の大家河合玉堂の発案により購入されたもので、付近には大政松尾芭蕉が信州安家の途中この地に遊び城跡や古いの清水松と湾と呼んでおり、現在この区域が残されております。都心には大変珍しい自然の美に恵まれたこの金華山は全山国有林で山の高さは329メートル、険しい段階がなし濃尾平野を見下ろしております。またこの山は岐阜県野鳥の森に指定されており、山鳥など60数種類の野鳥をはじめ陸鳥など1万種類の昆虫が生息しております。まもなく下り便とすれ違います。進行方向に向かって左側をご注目くださいませ。後方流れます川は鵜飼でよく知られた長良川でございます。眼前に立ち並ぶ家並みは古くは二度口の里と呼ばれた昔ながらの農家町で、現在岐阜市の人口がおもてなしが息づく戦国城下町岐阜も死に声山に認定されています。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まもなく山頂駅でございます。金華山登山道は山火事防止のお持ちのお客様はおなくしになりませんよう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お降りの際はお足元を段差。搭完纜車啦，好快咁樣。跟住咧，呢度就係有得餵松鼠嘅，如果俾錢餵嘅。咁我哋今次就唔去啦，因為我哋要上山啊。呢度有個少少食嘢嘅地方。
哋而家攻城啦，大約應該要行半個鐘頭啊！睇我哋行幾耐先，一陣上到去就影俾大家睇。哦，行到一半啦，仲有180米。繼續行樓梯，到咗啦！原來好快嘅啫，20分鐘都唔使。呢個城咧就同孔子有關，我哋入到嚟啦，200 yen 一個人啦，大人。上到最頂啦！咁我哋 book 咗6點鐘咧就食嘢啦。咁個環境咧就係咁樣啦。個餐牌咧就喺度啦。有啲咩食咧？俾大家睇一睇。呢個就係湯嚟嘅，呢個咧就係飛糖牛啦，鍋。咁我哋食嘢先啦。啱先咧就上咗一個燒魚啦，同埋咧佢哋最出名嘅呢個五平餅啦。咁就再來埋啲配菜啦、麵豉湯啦，同埋飯嘅。再嚟咗一個炸天婦羅啦，同埋一個嘅枝豆饅頭啦。最後咧就上埋呢一個甜品啦。呢個飛糖牛咧超好食啊！其實整體嚟講咧，呢個 set 咧都好有水準，好正。今朝食早餐嘅地方都係同琴日一樣一流。
啲早餐翻嚟啦。呢間嘢啲早餐唔係話太多嘢食嘅啫，即係普普通通嗰啲咯，但係個景就超靚咯。同樣都係對住啲櫻花。